係媽媽 Grace， 我係阿仔 Marcus， 我係爸爸 Edgar。我哋今日嚟分享我哋一家人嘅故事。我姐姐係一個有先天性肺囊腫嘅小朋友。得知育有一個新生命，本應該係一件幸福嘅事，但媽媽 Grace 做產前結構檢查時，醫生發現胎兒有先天性肺囊腫，囊腫組織脹大，有機會壓倒胎兒心臟，甚至危及胎兒生命。醫生要 Grace 同 Edgar 選擇會唔會終止懷孕。當時我就好唔開心啦，諗住做結構啦，冇問題就過關啦。但係一聽到醫生咁講咧，就啲眼淚係咁滴滴滴滴咁樣啦，跟住就滴咗落地下度。咁其實就即刻會諗自己負唔負責唔到啦，對呢個生命。如果風險失敗咗，我要點承擔個小朋友個成長同埋生命啦？當時醫生咧就同我講完呢樣嘢之後咧，即係我係好唔開心嘅。咁但係我望嗰個老婆已經喺度喊嘅時候，我就問下醫生咧，咁啊，喂，佢咁會唔會做到運動員啊？跑唔跑到步啊？醫生嘅對話嘅時候，我就覺得我先生好似唔係諗得好嚴重啦。咁我就會覺得佢係咪唔知道個嚴重性啊？會唔會諗得太容易去照顧一個有問題嘅小朋友？嗰時嘅我咧會覺得，而家經歷嘅婚姻後嘅生活，甚至有 BB 遇到嘅挫折，同我結婚之前諗嘅婚姻生活真係好唔一樣。佢之後又同翻我講，佢偷偷地喊過啊。係咁嘅，可能係洗下碗啊，可能自己沖涼啊，咁佢就自己係偷偷地喊，即係嗰個時間我先自己爆發出嚟嘅，即係我又唔想俾佢睇到呢樣，但係我見到佢咁唔開心嘅時候咧，我冇理由喺佢面前再唔開心啊。當而家自我境遷啦，咁我就回想翻，其實佢都好努力，一直咁樣去用呢啲方式去安慰我啦，鍥而不捨咁搲住我啦，令到我 feel 到佢嘅決心啦，即係對組織家庭同埋唔會話放棄。Grace 同 Edgar 最終選擇勇敢迎接 Marcus 嘅誕生，但肺囊腫仿如計時炸彈，令童年嘅 Marcus 反覆出現呼吸困難同肺部感染，而 Marcus 必須喺5歲前接受具生命威脅嘅切除肺囊腫手術。每年 Marcus 生日咧，都代表佢接近手術多一年，所以咧每年生日咧都好唔容易嘅，就係望住好想去大啦，但係又好怕佢大得咁快就快做手術啦。咁手術咧有風險嘅時候咧，又好驚失去佢啦。應該話喺佢2歲之前嘅所有生日，我哋都當係最後一個生日。係做手術之前都需要做打豆啊，甚至都打啲麻醉落去啊。咁但係試過2個醫生4個護士撳住佢，同佢打豆，打到啲血管爆晒，剩翻最後一個機會，咁都要 call 媽媽入去去控制佢啦。麻醉師都會入嚟同我哋講簽字啦，簽生死狀啦，同我哋講佢有咩嘅風險啦。咁當時我哋都再了解意識到Marcus 其實出血嘅風險係高嘅。聽醫生講話有生命危險嗰下咧，其實我已經係窒息咗㗎啦，已經係我唔知，即係已經係哇！我都係啦，呢個仔會死咯，我都已經去咗嗰個 dead air 嗰度。咁就唯有再繼續聽麻醉師醫生 briefing 啦，咁就祈禱匿埋啦，祈禱啦，交俾神處理啦，要好交俾主啊，主自有安排啊，咁樣就係。即係到最後嗰刻，其實都覺得努力到呢一個 moment 啊，咁我哋一家人再盡力跑埋去，咁就嗰係點就即係冇悔咯，對得住自己咯。
去到 Marcus 做手術嗰個 moment，我覺得我哋已經係方向好清晰啦，一家都好有默契啦，亦都即係覺得磨合咗咁多。如果我哋冇經歷呢啲嘢咧，可能我哋只係一個好普通嘅夫婦，仲係為咗邊個去執衫嗌交，反而經歷咗大件事，我哋磨合咗呢啲夫婦需要嘅婚姻裏邊好重要嘅嘢出嚟之後咧，我就覺得之後都冇乜大事可以打敗到我哋咯。我多謝你一直喺呢個婚姻裏邊嘅堅持啦，即係冇諗過放棄啦。多謝你喺我軟弱嘅時候掹翻我出嚟啦。咁所以其實我都好愛你嘅。對你，我係覺得無論任何時間，我都唔會放棄，都係咁愛你。有啲乜嘢逆境啊，我都覺得可以過到去，就係因為有你喺度，你陪住我，同埋仔女陪住我，愛你一生一世，呢個係我嘅承諾，就係咁簡單。跟住好多謝 Marcus 啦。佢好努力配合啦，即使食好多藥，要打好多針，見好多醫生，但係佢都其實好乖仔。手術嘅時候有啲情緒緊張啊、喊啊，之後醫生就篤咗個針，即大喊添啊！但係而家我大個咗啦，所以我呢就記得翻啲手術嘅情況，同你哋講。爸爸媽媽係我嘅家庭啦，或者愛護嘅人。你好叻啊！你真係好堅強啊 Marcus 其實住院嗰啲時間食咗好多止痛藥啦，所以我就儲起咗佢做手術之後食嘅止痛藥嘅所有針筒，用所有針筒製造一支槍，就代表我哋一家人即係戰勝咗呢個難關啦。係啊，就代表我哋 win 咗啦 ，win！